Welcome to my channel，我係肥伯，見唔見到小豬鼻好開心呢？因為今次係佢自己主持一個節目啊！今集又係肥伯爆旋廚房啊！咁就今次要開箱嘅係呢個 channel， 即係呢個肥伯爆旋廚房呢，可以講係為咗呢一個陀螺而生噶啦。拍攝完之後呢，就算唔再拍陀螺呢，我都冇後悔嘅。今次要介紹嘅陀螺係武士星人日本代表隊版本。都要講聲唔好意思啊，我成日都講錯字。正式嘅名稱應係武士軍刀日本代表隊版本嘅。咁啊，平時陀螺咧，我一般都唔會太講個盒嘅，因為坦白講句，自從開始入咗陀螺界咧，啲盒我都係禮手劈晒佢嘅。但係呢一個咧，我會考慮 keep 嘅，雖然都未必一定會 keep 嘅。咁因為呢個盒咧係充滿住 J League 嘅 logo 嘅，即係 Japan National Team， 即係日本國家代表隊足球嘅。咁首先我哋講個盒，亦都可以輕輕講講佢呢個陀螺嘅外形啦。咁佢係本身係以武士星人咧嚟做基礎，再改變個顏色嘅，亦都充滿住 Samurai Blue 武士藍嘅顏色啦。咁就會分別用武士星人嘅面啦，另外咧仲可以換佢嘅襟章變做日本代表隊嘅襟章，我哋陣間都會開嘅。咁跟住之後咧就係560嘅固鎖啦，亦都係代表住日本隊嘅5大精神啦，另外亦都會係代表住足球嘅5角形咁解。另外咧5+6咧就即係11，即係足球嘅11人嘅咁解啦。咁另外今次佢會選擇用 K 族，除咗因為 K 族嘅一個攻擊力比較高之外咧，亦都因為係希望擁有 kick 呢個感覺，即係都係足球嘅感覺啦。咁我哋而家開佢箱先。好啦，說時遲那時快咧，就開咗個箱佢啦。咁其實陀螺咧開箱冇咩睇嘅，不過點解我唔將佢裝合埋一齊咧？因為我打算陣間我就會將呢一個貼紙貼上去俾大家睇下個樣嘅。驚貼咗失敗啦，所以介紹咗先。首先係武士藍版本嘅武士星人啦。咁見到佢係 Samurai Blue， 即係武士藍嘅顏色，亦即係日本國家代表足球國家代表隊嘅顏色啦。咁一樣就保持翻武士星人嘅傳統咧，係一個暗嘅印喺度嘅。只要當離心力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扯開出嚟噶啦。咁可以見到佢有一個好漂亮嘅藍色塗層啦。就算係底下咧，佢嗰個塗層都好靚嘅。咁啊，相信一啲比較專業嘅人咧，會介紹好呢個固鎖嘅。但係咧，大家我自己咧特別留意咧，就係佢呢一個藍色加上透明嘅感覺。真係好鬼日本武士感覺。另外咧，佢嘅 K 族咧都係有少少呢種透明㗎。咁啊 ，K 族就個特色就我真係老實講句，咦係鬆到啦。個特色我就講真句，我唔係陀螺嘅專家啦，我都係潮流跟未夠嘅啫，我唔係幾識佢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貼紙同組裝啦。蹭蹭。係啊，唔記得咗講，個發射器都係武士藍色嘅，咁可惜咧，佢唔係跟長嘅拉條啦，佢跟一個黑色嘅普通拉條啦。咁呢個我估呢個我唔會啟動佢噶啦，我淨係會收藏佢。唯一嘅有個不滿就係點解佢唔喺度有埋日本代表隊嗰個貼紙咧？我睇下會唔會有辦法自己加上去先。咁好啦，唔好意思啦。手術成功但係病人死亡，我就念得唔係太過好睇啦。不過 anyway 啦，醜婦終須見家翁，都要俾大家睇我念成點噶啦。咁我將佢念咗做日本國家代表隊嘅標誌啦。咁啊，另外加咗一個白邊落去嘅，咁佢官方講啦。咁就跟住裝翻晒所有嘢咧，就見到佢好統一嘅 Samurai Blue 嘅顏色啦。咁而家呢一隻嘢咧，市價已經去到差唔多700-800蚊港紙噶啦。我買嘅時候就係170幾蚊港紙左右啦。咁佢嗰間公司喺日本買咧就2500 yen 啦，即係1000即係50，即係都百幾蚊啦。
咁所以其實就都咁我而家呢一隻就都係好鬼值㗎啦。咁但係炒價我就覺得比較弱啲，而且據知11月佢都會有新嘅貨翻嘅。咁啊，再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另外咧，頭先我咪講過我自己想改一改個發射器嘅，我將個貼紙剩低嗰啲嘢咧就貼咗落去啦。雖然手工就非常之差，但係 anyway 咧，我自己滿足啦。咁啊，銅牆加影合和之亂之後咧，我用黃牛價咧收咗呢一包抽包嘅。咁我目標咧就係呢兩個藍鳳凰或者係綠蛋撻，即係model 神像嘅。咁點解我會想要 model 神像咧？藍鳳凰就我都唔記得嘛，不過我記得有人話好勁嘅。但係 model 神像咧，就因為佢本身已經係160 R 軸，亦即係我嘅美國蛋撻本身而家會配緊嗰個。咁睇下我今次中唔中到啦。好，各位觀眾開估啦，係綠蛋撻嘅，終於都得到我自己想要嘅綠蛋撻啦。咁啊160 R 軸啦。咁點解我會中意 R 軸咧？其實有好多人玩蛋撻咧都會轉佢做 H 軸心嘅，因為就係貪佢可以咧攻守兼備。但我覺得咁貴買隻蛋撻翻嚟，直接進攻型啦，我就充分發揮佢嗰個坦克嘅特性，中意撞飛人哋嘅。咁咪俾大家欣賞多次呢兩隻今次我夢寐以求嘅陀螺啦。我唔實戰唔通擺喺博物館咩？所以攞隻日本隊出嚟打下先。Are you ready? 3, 2, 1, go shoot！ 咁今次咧，我哋係會用4分制咧嚟試一試隻陀螺嘅。咁就首先當然出場就係我哋嘅日本代表隊啦。咁除咗用日本代表隊之外咧，我亦都邀請咗朋友攞咗3隻佢最強嘅陀螺嚟嘅。正常打陀螺咧係需要3隻陀螺，每一隻都要唔同零件嘅，例如唔可以全部用同一個 R 軸咁樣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次要測試咧，所以咧我就會用晒3隻都用日本代表隊，但係對手咧就會跟正式用翻唔同嘅陀螺。咁因為對隻陀螺始終都唔熟悉啦，所以就俾佢空轉一次先嘅。坦白講句，用落手咧，我真係發覺隻陀螺咧比預期中輕好多啊！可以見到佢咧其實都幾暴走下嘅。我估 K 軸咧要適應下先得，同我玩開嘅陀螺真係好唔同。咁唔好咁多廢話啦，正式開始啦！咁我一樣出日本隊啦，對手就會用蒼龍突擊嘅。咁啊，佢係食炒價㗎，成300零蚊嘅，順帶一提。3, 2, 1Go shoot！ 咁啊可以見到，哇！一嘢左拳就飛咗我出去啦。都頭先我都講過啦，我就比較輕少少嘅，所以咧蒼龍突擊一嘢就飛咗去2分區啦。咁恭喜蒼龍突擊攞咗2分啦。咁之後咧就到下一場啦。咁今次對手咧係用子彈絲就全原裝嘅，即係 H 軸啊。咁我一樣都係用日本代表隊啦。咁雙方選手準備啦嚇。3, 2, 1, Go shoot！ 哇！喺一嘢就打到子彈絲就分身喎，不過可惜我又飛落2分區啦。咁啊子彈絲就仲喺度轉啦。咁呢一場呢，即係代表我整個日本隊都輸咗，因為我已經輸咗4分啦。恭喜子彈絲就嘅。其實正常已經唔使打落去㗎，不過即管試下第3隻啦。咁今次對嘅呢就係暴龍節拍嘅。2, 1, Go shoot！ 咁啊，暴龍節拍咧就相對係比較攻擊力少少嘅。依今次武士星人咧，唔係武士軍都成日都噏錯，好似表現好翻少少喎。但係好可惜，好似佢嘅斬擊咧發揮唔到作用啊。不過因為 K 軸發揮嘅作用啦，咁就比較持久少少。所以就終於武士軍刀咧贏翻一次啦，就得到轉庭勝利嘅。咁除咗圍內打之外咧，我亦都攞過出去街場度打嘅。好多人都話：哇，咁你都攞出嚟嘅。不過好可惜，
只有顏值沒有實力。咁對翻對方嘅，我記得好似係爆人啊，一嘢就俾人踢咗去3分區啦。唉，咁都唔知係我問題定乜嘢啦。我覺得呢隻真係太輕，太冇攻擊力，太易俾人撞飛啦。其實仲爆埋添㗎，不過冷剪嗰段變咗出嚟啦，真係只能夠擺喺色位嗰度嘅啫。好啦，咁啊做咗個 ending 先啦。其實呢個 ending 我未必用嘅，不過就講定先啦。因為我自己做唔到實測啦，一個人，所以咧應該會出去攞呢兩隻嘢去街場嘅。特別係呢一隻咧，我諗出去街場應該嚇死人㗎啦。但係我覺得陀螺咧係要落去戰鬥先至叫做係陀螺嘅。就如果真係爛咗、真係花咗嘅，就收佢落自己嘅收藏館度永久珍藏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下一集肥拔爆旋廚房再見大家，拜拜。同場加映頭先嘅綠蛋撻嘅實戰對決啦。咁啊，對方都好奇怪點解會全原裝配置嘅，因為大部分都會配個 H 軸落去嘅。咁 anyway 啦 ，3、2、1 Go Shoot！ 咁啊，見到綠蛋撻咧，其實佢個進攻意欲咧好高嘅，即使對方係用爆人咧，佢都頂得順嘅。咁因為 R 軸咧真係攻守兼備，再加上綠蛋撻嗰個平衡性咧，所以今次係做到轉型勝利嘅。咁可以見到就係我係撞到佢停低嘅。